姚柏良副主席。多謝主席。主席，小巴嘅服務咧，即係呢個今日嘅討論，我覺得係一個好有必須嘅。咁就不過首先我都想跟進翻呢個輸入司機呢個問題，即係真係要確保呢啲輸入咗呢啲咧係可以能夠即係繼續可以延續喺度服務，否則嘅話咧，即係做一大餐，跟住咧又要換新人咧，或者再 recruit 再去培訓，呢個係即係非常之唔理想嘅。其實旅遊巴都好缺司機嘅嚇，小巴嘅司機亦都係缺嘅。呢度我哋覺得係即係仲係要做好呢方面嘅工作，盡量都仲要拆牆鬆綁，可以令到呢方面嘅問題可以得以即係更加好地去解決啦。咁但係對於嗰個小巴嘅服務嘅方面咧，即係我自己一路都係即係有時有從旅遊嘅角度都去諗緊呢個問題嘅。其實就我哋過往嘅小巴，即係其實快密靈活呢個我諗就係小巴即係佢生存之道嚟嘅。咁而家有個經常出現嘅問題咧，就係響好多啲熱門嘅即係觀光嘅地方啊，或者行山嘅地方咧，就係好多時候出現即係週末係即係車等到條龍咧係得人驚嘅。咁頭先處長都講就話會嗰啲專營嘅綠色小巴佢會即係加密班次啊，去配合去做，但係往往都係即係未能夠滿足到一啲特別時候一啲特別嘅環境嘅需要。咁其實紅 van 咧就應該係俾一個空間佢都即係可以能夠去補充呢啲嘅即係呢啲咁不足嘅問題，可以令佢能夠會唔會再彈性大啲？咁我睇到第16段嗰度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即係真係小巴嘅一個未來嘅出路嘅重要嘅方向啦，即係依需求嘅運輸模式呢個，我覺得係即係可以靈活，可以能夠做一啲預約式嘅一啲嘅服務。咁其實而家我哋好多地方，頭先講緊東壩又好，講紅花嶺又好，講下白泥嗰度又好，其實我發現啲小巴線咧，經常都真係熱門時間、週末時間咧，係等車等好耐，走唔到嘅。更加唔好講話，我哋要組織一啲嘅團隊入去參觀，呢啲路咧大嘅旅遊巴係入唔到嘅喎。咁其實呢啲紅 van 可唔可以有啲空間可以做到呢方面嘅一啲配套，可以令到啲遊客或者市民咧去呢啲地方嘅時候，可以能夠得到呢方面嘅服務嘅體驗可以好啲。而家真係喺東壩呢頭先我講呢個地方咧，呢啲熱門嘅地方咧，經常係即係等小巴等到條龍咧係長到得人驚嘅嚇。咁的士亦都係個服務亦都係有佢嘅問題喺度嚇。咁呢度希望處方能夠正視呢個問題。多謝。好啊，呢條問題同頭先李世榮議員嘅有少相似嘅，咁啊請阿處長回應下。好啊，兩方面先啦。好快，第一個嗰個輸入勞工嗰個延續性，我哋好清楚嘅，即係我哋亦都係有同一嘅諗法，即係已經嚟咗表現良好嘅，即係如果係僱主都想繼續招聘，我哋都希望可以保留到嗰個延續性，令到嗰個服務唔好受到影響。呢個我哋明白嘅，我哋稍後希望可以盡快公佈有關嗰個嘅安排。咁至於頭先旅遊方面一啲旅遊點點樣可以善用公共小巴嘅靈活性呢？呢個我哋都會想係睇下呢個係咪一個契機，令到小巴可以有真係多一啲嘅營運嘅空間，咁亦都係滿足到嗰個旅遊需要。但係大家即係我哋都要細心思考一下唔同嘅地點嗰個情況係點，因為旅遊點嘅時候大家都好明白，好多時就係週末假日佢可能就突然之間短時間，大家都想朝頭早去夜晚走，點樣係喺一個咁短嘅空隙嘅時間。但係小巴我哋都係10幾座啫，亦可以滿足大家需求呢。但係可能小巴又有個空間可以做喎，因為好多時旅遊點佢可能有啲保育嘅地方，道路比較窄，又係咪小型車可以做到呢？咁我哋都係想即係呢個我哋又或者就係話小巴唔係平日嘅時候正週末嘅時候係咪班次唔使咁密，你就有空間調配車去到服務旅遊點呢？呢啲我哋都覺得有啲空間，我哋去再細化去研究下唔同嘅旅遊點，我哋係咪可以安排到有一啲真係新增嘅服務範圍呢？咁呢啲我哋都會去傾，亦都甚至乎我哋亦都係可以同旅遊事務處嗰邊聯絡過，邊一啲係熱門熱點，我哋先去優先去考慮啊。咁呢度我哋翻去跟進啦。